各位網友大家好，頻道停止更新咗幾日啦吓，今日開始再度重新出發。今次我哋嘅笑話創作就係由《西遊記》改編嘅故事，笑話故事送大禮啊吓，係嗰句大家笑到噴飯好啦，千祈唔好笑到噴血。噴血係冇止血貼可以幫到手噶，一定要去急症室先得。依家嘅急症室出年瘋狂大漲價，收費真係好嬌貴。我哋同阿鮑魚仔啊一斤元貝啊加價加幾蚊啊，都俾啲街坊啊對我同阿鮑魚仔啊好似唐三藏對孫悟空練緊箍咒咁樣啊！問我哋點解要加價啊，仲要不停咁樣講價。難怪啊呢個荃灣啊出現一個菜檔啊，叫做啊同歸於盡攬炒價，幾蚊一份菜，真係成個街市都俾嗰檔菜檔搞到血流成河。最開心嘅都係嗰啲師奶啊吓，又可以買到平嘢。喺呢個荃灣嘅同歸於盡攬炒價，黃大仙又出現咗一間店鋪，推出一個叫做五雷轟頂執笠價，講得係各出奇謀，百花齊放，百家爭鳴，奇招盡出。阿鮑魚仔好幾日冇上鏡啦吓，鬥志依然係好旺盛，好配合。灣同歸於盡攬炒價同埋黃大仙嘅五雷轟頂執笠價係行得通嘅話呢，會認真參考一下。推出一個含笑九泉破地獄價，嚟一個背水一戰破釜沉舟，可唔可以刺激一下低迷嘅零售市道？好啦，廢話少講，我哋嘅改編笑話故事入直路啦。今次就係由《西遊記》改編而成，故事嘅名叫做《途經夢妖山》。大家請記住啊，《西遊記》呢本書呢係冇呢個古仔噶吓，因為話到創作嘅笑話故事100%原創嘅，喺《西遊記》書裏邊同埋電視劇係未出現過噶呢啲橋段。分分鐘呢，將來呢，有啲荷里活嘅編劇啊睇中咗我嘅爆笑劇本啊，邀請我同阿鮑魚仔去荷里活寫劇本，到時我就唔使每日挨足10幾個鐘啦，喺夜晚收工翻屋企呢，成條蟲咁樣爬翻屋企啊吓。好啦，真係正式入正題啦。話說唐僧師徒啊，途經夢妖山，夢妖山嘅妖精啦，都係想長生不老啦，又係想食咗唐僧肉啦咁樣。隻夢妖佢唔同嗰啲蜘蛛精啊、蚌精啊、白骨精啊嗰類嘅妖精噶吓。夢妖最大嘅法寶就係可以潛入唐僧師徒幾人嘅夢境裏邊，打算透過夢境嚟操控佢嗰幾師徒，係等嗰幾條友冇覺好瞓，呢隻夢妖就可以落手得到唐僧食 Q 咗佢啦咁樣。講到呢度又要跳翻出嚟講一講啊吓，個正常人唔係成日發埋啲顛倒夢想嘅夢，都編唔出啲咁奇幻荒誕嘅爆笑劇本出嚟啊吓！大家認真要好好聽一下啦。入翻正題啦，經過夢妖山嘅時候，唐僧幾師徒呢就喺度度宿一晚，夢妖就施法術潛入咗唐僧師徒幾人瞓覺嘅夢境裏邊。瞓醒第二日，呢個都冇覺好瞓，因為夢妖呢就施咗法術，令到嗰幾師徒不停咁發惡夢。幾師兄弟呢就喺度互相討論。阿沙和尚就話啦，琴晚成晚發惡夢。阿豬八戒話：阿沙師弟，你琴晚發咗啲乜嘢惡夢啊？咁樣，沙和尚話：喺流沙河做妖精食人嘅時候，用咗9世嘅時間，食咗阿師傅9次。嗱，講到呢度呢，又要跳翻出嚟講一講啦。呢個《西遊記》作者吳承恩有喺《西遊記》書本裏邊暗示，阿沙和尚喺流沙河做食人妖怪嘅時候呢，經食過一位9世渡河嘅僧人。說法吳承恩喺呢本《西遊記》裏邊暗示阿沙和尚食咗9世渡河嘅僧人，嗰個僧人就係阿唐三藏。沙和尚又繼續講啦，我用咗9世時間食咗師傅9次。我琴晚發一個惡夢，我竟然用一個惡夢嘅時間喺個惡夢裏邊連續食咗阿師傅9次，食到依家個人諗起琴晚嘅惡夢，我依家仲有少少反胃咁樣。阿豬八戒就話啦：阿沙師弟，我琴晚發嘅夢比你頭先話喺夢裏邊食咗阿師傅9次嘅夢更加恐怖啊！沙和尚就問翻阿豬八戒啦，咁二師兄你發咗啲咩夢呢？阿豬八戒話：我琴晚發夢見到嫦娥搞到我成床都濕晒咁樣。阿沙和尚話：阿二師兄你發夢見到阿嫦娥成床都濕晒，你嗰個唔係惡夢，你嗰個叫夢遺先啱。阿豬八戒話：你聽埋我講個夢先啦。當年我喺天庭見到阿嫦娥，只係俾阿玉皇大帝貶咗我落凡間做一隻豬啦。我琴晚喺個夢境裏邊去咗天庭揾阿嫦娥，又俾阿玉帝發現咗，便就冇將我貶落凡間成為一隻豬，就即時將我變成咗一隻豬，劏 Q 咗我，捉咗我入太上老君嘅煉丹爐嗰度，成為一隻燒豬，成個天庭喺度載歌載舞食我啲燒豬肉。阿千里眼同埋阿順風耳嗰兩條友，當年我做天童元帥嘅時候，去偷窺探阿嫦娥，成日發現阿千里眼同埋順風耳兩條契弟經常夾埋一齊，用千里眼同順風耳裝阿嫦娥沖涼，我都冇向阿玉帝告發嗰兩條契弟。琴晚喺個噩夢裏邊，呢兩個鹹濕佬俾阿太上老君嘅煉丹爐燒成咗燒豬之後，嗰兩條友仲話要以形補形，食我啲豬耳同埋豬眼。噩夢裏邊咁樣俾阿玉皇大帝燒咗我嚟當大餐咁食，嚇到我全身飆晒冷汗，所以我話搞到成床都濕晒，夢遺夢條撚遺咩？聽到呢度，阿孫悟空就話：你兩條友，一個就話喺夢裏邊食人，一個就話喺夢裏邊俾人食，有乜 Q 嘢咁恐怖呢？八戒就問翻阿孫悟空啦咁樣。
阿大聲，唔知你同阿師傅兩個啊，俾阿夢妖施咗啲法術，又發咗啲乜嘢惡夢呢？咁樣，阿孫悟空話：我係隻馬騮嚟噶嘛，馬騮唔使晚晚瞓覺噶，但係我依家就俾你嗰兩條友嘅惡夢啊，更加之痛苦啊，個頭啊仲係好 Q 痛，好 Q 痛啊！豬八戒又問翻阿孫悟空啦，咁樣，大聲點解咁講呢？孫悟空話：我琴晚呢就冇瞓覺，冇發夢，但係我呢就知道阿師傅就發咗個咩夢。琴晚阿師傅肯定俾嗰隻夢妖就施咗法術，師傅佢成晚發開口夢喺度練緊箍咒，叫極都唔醒，練緊箍咒係咁練係咁練，痛到我即時想殺 Q 咗阿師傅，我喺忍無可忍之下就一棍卜 Q 暈咗佢，所以阿師傅呢依家應該就暫時俾我卜 Q 暈咗啦。講到呢度，阿豬八戒就話啦：今晚阿夢妖再喺我個夢裏邊施法術，喺夢裏邊見到阿嫦娥嘅時候呢，橫掂都係要俾阿玉皇大帝嗰條友劏咗我當燒豬咁食。佢未劏我之前，我一定要先灼 Q 咗阿嫦娥先俾佢嚟劏。孫悟空話：你隻死鹹濕嘅肥豬，仲諗住喺呢座夢妖山住多一晚？點解你尋晚發惡夢嘅時候，玉皇大帝點解唔閹 Q 咗你，先再劏咗你嚟食呢？好啦，今次呢個途經夢妖山嘅《西遊記》改編故事就講到呢度啦。頭先講到啊，唔係一個驚悚天馬行空啊，發埋啲古靈精怪嘅夢啊，係編唔到呢啲咁神奇嘅夢境故事出嚟噶吓。一隻鮑魚仔又係好合作咁樣聽完爸爸講故事啦。今次又嚟到呢度啦，大家啊高抬貴手，伸出你友誼嘅小手，點訂閱留言，多謝每一位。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喂，鮑魚仔，講聲拜拜先。係啦，鮑魚仔講完拜拜啦，再嚟一次，鮑魚仔講聲拜拜先。好啦，唔好逼佢啦，咁我哋今次就講到呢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